去完 Shibuya Sky 之後，我哋就揾咗間 cafe 飲下嘢，食下嘢。呢個係香蕉蛋糕，飲下咖啡。成間 cafe 好靚，好多花。跟住我哋就去食晚餐啦。今晚嘅晚餐呢，係有少少日式嘅中餐廳咁樣嘅，我哋叫做燒魷魚啦。同埋呢，我好想試嘅燒賣，我啲 friend 話好服噶，我就覺得 OK 啦，跟住就返去酒店休息啦，瞓醒啦。哇！晨早嘅空氣好清新啊！今日我決定要出去食早餐，我喺酒店附近揾咗呢一間餐廳。佢好多選擇啊，早餐都，我最後呢，梗係入鄉隨俗啦，揀咗個日式早餐，好期待啊！但係其實呢，佢好多選擇嘅，個個都好吸引㗎。哇！個日式早餐好靚啊！我食呢個三文魚白飯，仲有沙律啊，好好味啊！跟住仲有個麵豉湯嘅，佢呢飲品呢就係自己斟嘅自助嘅。哇！睇下個三文魚，我覺得呢喺日本呢最開心呢就係食魚啊，因為呢佢嘅魚呢係非常之新鮮。喺香港真係食唔到呢一種嘅質感，仲有佢啲配菜都好用心，譬如呢個蘿蔔蓉啦，哇，好好味！呢個呢係少少薑咁樣嘅，跟住呢個係茄子啦。喺香港食呢啲茄子呢，你會覺得哇好油啊咁樣，但係呢，喺日本食呢啲茄子呢，你會覺得好 fresh 啊！跟住仲有呢一個湯。唔知大家喺日本飲湯嘅時候呢，有冇遇到呢個問題嘅呢？就係硬係打唔開隻碗，個湯暖粒粒，好舒服啊！食飽早餐啦，我就返酒店啦。俾我發現呢，原來酒店呢係有一個好大嘅後花園嘅。咁我反正呢，食飽早餐啦，又要等個 friend 起身啦，所以呢，我就自己呢走咗去行呢一個嘅後花園啦。哇！佢個後花園呢好大噶，又有好多植物啦。行嘅時候呢，真係好舒服。其實呢，就係我喺我間房度呢，頭先望嗰個位望落嚟呢，就係見到呢一個後花園嘅。啊！如果香港每朝早有一個咁嘅地方可以俾我晨運，我又唔使返工，真係好幸福，好健康啊！好啦，跟住等到我個 friend 起身啦，咁到佢哋要食早餐啦，所以呢，我就同佢哋呢就去食呢個湯咖喱，係我第一次食湯咖喱呢一樣嘢。我就叫做呢一個，我個 friend 就叫做呢一個，哇！佢仲配埋芝士飯添啊！我呢個呢係雜感嘅，其實咁有雞啦，有豬啦，每樣嘢都試下。我自己覺得呢，哇！個雞呢好 juicy 啊！呢個呢就係我嘅凍嘅檸茶啦，佢隻杯呢好 slim 啊，佢隻杯。好啦，跟住呢就試下呢個豬肉啦。你唔好睇佢呢個樣好似鞋霎霎咁，哇！食落去呢好 tender， 即係好軟腍腍咁樣，但係有少少咬口嘅。哇！跟住呢湯咖喱呢又個味唔會太辣啦，因為有得揀辣度嘅，同埋呢好似浸咗落去呢就唔會有嗰種張住個口嘅感覺啦，好好味。咁食完呢，我哋就去行今日嘅重點啦。呢個仲靚啊！天鵝湖係啊，鬆近啲啊，好靚啊！
啊，白色一團嘢，佢匿埋咗個頭啦已經。行咯，一路行一路。好啊。係啦，咁樣咧，呢個係真正嘅天鵝湖，但係我手震。放翻晒佢先。好啦，呢個天鵝喺個湖中間，仲唔係天鵝湖？我哋會過呢條橋。好中意啲石仔路，啲聲好正。呢度冇乜人啊，我覺得好中意行石仔路嘅聲啊！我哋呢行過條橋之後呢，就去到一個公園啦。經過呢個公園之後呢，其實就會去到皇居嘅外圍啦。哇！我覺得好得意嘅，即係佢係喺一個好繁榮嘅市中心度。你見到人多車多啦，但係呢，就突然間呢，有一個咁優雅幽靜嘅皇居。哇！真係每行一個角度呢，都係一幅山水畫咁，一邊就係高樓大廈，一邊就係古色古香嘅皇居，有山有水有石有樹，好正啊！我哋喺度消磨咗一個晏晝，好舒服。